Hello，大家好，我係活身教嘅 Miss Chang，今日咧教大家一個初中 writing 嘅 topic，就係 letter of advice 建議信啦。咁呢個文體都常用嘅喺初中測驗考試，咁大家都可以睇下要點寫啦。咁我 letter of advice 係咩嚟嘅咧？咁即係建議信嘅話咧，你通常就係有個人去可能遇到一啲問題喎，又唔知點做喎，咁你就要俾啲建議佢啦，話翻俾佢聽我提議你可以咁做啦，去解決你嘅問題嘅。佢可以係 formal 或者 informal 嘅，即係可以係正式或者非正式嘅。譬如律師同客戶之間就係一啲正式嘅建議信啦，但係如果朋友啊親人之間咁就係啲 informal 非正式嘅建議信啦。通常非正式嘅時候，因為親友之間啦，所以你個 tone 啊，你嗰個語氣咧就應該要 caring 同埋 encouraging 啦，咁即係要好關心佢啦，同埋鼓勵佢多啲，因為嗰個人可能佢有咁嘅問題咧，都覺得好大壓力㗎啦。建議信一般有5部分啦。我哋望下呢封建議信咯喎。係你有個小學同學，佢就叫 Emily。佢升咗上中學之後咧，佢就有啲問題喎，佢追唔上嗰啲學業喎。佢就寫一封信俾你啦。於是你就要寫翻個 letter of advice，覆翻佢，俾啲咩建議佢咯。佢就話啦，Hi Chris，你點啊？我寫信俾你咧，因為我而家好大壓力啊，我掙扎緊啦。中學咧難過小學好多喎，我都追唔上，特別係英文同數學啦。上堂好快啊，每日咧我夜晚做功課做到好晏，但係我都唔明喎。跟住咧我又唔明嗰啲新概念，又記唔到啲嘢喎。其實咧我連上堂咧老師講咩都唔係好知。But I'm too embarrassed to ask my teachers。但我又好尷尬，又唔敢問老師喎，因為我啲同學好似個個都識咁嘅。真係好大壓力啊 ！It's really stressing me out. I'm starting to feel like I'm just a stupid girl。我開始覺得其實我係一個蠢嘅女仔咧，所以我聽極都唔明，又唔識做功課咧。跟住我又唔敢話俾媽咪聽喎。OK，嗰啲 quiz 啊都好差啊，考得我又唔想佢哋擔心，咁點算啊？冇人幫到我。Do you have any advice？咁你可唔可以俾啲意見我啊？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啊？希望回覆啦你。Your friend Emily 你嗰個朋友 Emily。咁你作為阿 Chris，你要點樣幫你嘅小學朋友 Emily 咧？第一部分啦，letter of advice 有個 salutation 係咪啊？有一個嗰個稱呼係啦。咁即係你邊個寫信俾你㗎？你要回覆嘅時候要稱呼翻佢㗎嘛？係咪啊？例如呢個啦 ，Hi Emily，Dear Emily。測驗考試嘅時候，你睇翻封信係邊個寫俾你啦？你寫翻個 recipient，寫翻個收上人個名呢度。第二部分啦，個 introduction 有個 opening 喎。咁你封信究竟係想做咩嘅咧？你可能開頭要俾個目的啦，另外仲要鼓勵下你個朋友啦，即係叫佢唔好擔心有成。所以第一步啦，你首先就要多謝佢來信先啦，因為人哋可能好驚會煩到你嘅，咁你先要鼓勵佢啦，就係話唔使驚，我好歡迎你嚟信㗎，多謝你封信啊 ，OK。跟住要同情佢喎，表達關心啊嘛。咁就話聽到你有咁嘅問題所困擾你咧，我真係覺得好擔心你喎，好慘啊，覺得你 OK。I'm sorry to hear about your problems。跟住啦，又可以啦。為咗安慰佢，你可以話其實咧呢啲問題都好常見嘅，就唔係淨係得你一個有嘅，所以你又唔使擔心咁樣。你可以話 Please don't feel you're alone in this. It's normal to feel, for example, stressed out, okay, when you 咁嗰啲啦。跟住就話啦我會俾一啲你啱用嘅意見俾你㗎，唔使擔心啦。I'll try my best to offer you some helpful advice。咁第三部分正文啦。正文就係你俾啲咩意見人哋喎。咁你要就住人哋嗰個問題咧去俾意見嘅。基本上一段嘅話就俾一個意見，就唔好一段俾3、4個意見，咁一連串嘢咁啦。記住要分翻個 paragraphs 啦。例子啦。點樣可以俾意見啊？唔會就話you should 乜乜，你應該做啲乜嘢。我哋可以有啲好似問題咁樣嘅形式，但係其實又唔係真正嘅問題嚟嘅。聽落個語氣會 soft 啲嘅啫，即係會溫柔啲㗎嘛。點解你唔試下乜乜啊？咁你話 why not 乜乜？嗱 why don't you？ 點解你唔試下呢樣嘢？仲有一個句式就係 have you considered？ 有冇考慮過做呢樣嘢啊？Have you thought about？ 有冇諗過可以咁啊？
咁啊聽上去就冇咁命令人咁啦。咁啊，另外仲可以用一啲句useful 嘅 phrase 啦，例如你可以，你應該 you should，或者你可以試下 perhaps you could，it might be helpful to，咁樣可能有幫助嘅喎。跟住有個 gerund 啦，係啦，即係嗰個要佢做啲乜嘢啦，maybe a good idea，咁啊可能呢個會幫到你㗎咁。咁我哋可以用個 type two conditionals 啦，第二類型條件句啦，記唔記得啊？係啦，如果我係你咧，我就會點點點點咁樣。我溫翻少少啦，之前講過嗰個 type two 第二型嘅條件句啦，係咪啊？冇可能嘅時候，我哋用 type two 嘅條件句，咁因為我係唔會變成我嘅朋友噶嘛，係咪啊？所以我哋用 type two 啦。咁呢度咧第二型嘅條件句個 grammar 就係啦，如果個 part 咧用過去式嘅。跟住result 結果個 part 就可以加個 would 或者 could，跟住個動詞抄一次唔好變啦，咁就係個 base form。咁啊 past tense 即係動詞表第二格咯喎，一般嚟講都係加個 ed 就 OK 㗎啦。如果係啲 regular verbs 規則動詞，不規則動詞 regular verbs 嘅時候咧就變得比較大嘅，咁啊自己記一記啦。go 就變 went 啦，eat 就會變 ate，咁就唔係 eaten 咁。跟住最後你俾晒啲意見之後啦，佢俾啲提議佢之後啦，咁你就要收尾㗎咯喎。咁第四部分就係個 ending 啦。咁例子啦，咁通常個 ending 裏邊你就係又係要鼓勵佢啦。OK，我諗咧好快就會解決到個問題㗎啦，唔使擔心，或者你跟住我去做咧就 OK 㗎啦。I'm sure you will get a handle on your problem soon。get a handle on 即係好快會上手㗎啦，即係適應到。咁I know you feel more settled 都係啦 ，settle 就適應落嚟啦，好快就搞掂㗎啦。If you follow my advice, things will start to feel more manageable。咁好快就會處理到個問題㗎啦，你跟住我去做嘅話。不過呢度就用翻 type one 喎，呢度用翻第一型嘅條件句喎，因為你想講跟住我去做嘅話，就好大機會可以發生個咁樣嘅好嘅後果㗎嘛，所以就唔係第二類型嘅條件句啊，第二類型就冇可能。跟住啦，咁叫佢鼓勵佢慢慢嚟啦，係啦，因為嗰啲進度唔可以快㗎嘛，咁你要有耐性，be patient，progress takes time。咁做少少改變咧，你就會見到個改善㗎啦。With few changes you see improvements。咁頭先佢話佢覺得自己好蠢喎，I feel like I'm a stupid girl 喎，咁你最緊要俾翻啲信心佢啦，reassure 佢啦，要喺個 ending 嘅時候。你就話啦，你比你想象中，比你而家覺得咧，其實更加有能力㗎。You're more capable than you feel。另外仲要喺個 ending 嗰度咧，要有一種鼓勵咧，就係要鼓勵佢再寫信俾你啊，因為可能一次過未必解決到佢嘅問題嘅，可能要來來回回幾次嘅，咁所以你就話啦，I'm always here if you need more help。呢啲都可以用嘅句子啦。如果你再需要幫忙嘅話，我永遠都喺度㗎啦。你寫信俾我就 OK 啦。Don't hesitate to write back if you're still confused。咁如果你仍然覺得迷茫，仍然覺得有問題，咁你唔好猶豫啊，記住寫翻信俾我喎。Hesitate 就猶豫啦。write back and let me know how you're getting on。你要寫回信俾我啊，等我知道你適應成點啦。How you're getting on 就係你適應到點啦，喺個困難嘅問題嘅時候。咁最後啦 ，part five 啦，咁我哋個 letter of advice 最後一段就係個 closing 啦，個結束語啦，係咪啊？例如啦，best wishes 啊 ，warm regards 啊，love 啊，即係呢啲你親愛的 ，OK 嗰類啦，跟住寫翻自己個署名個方自己個名啦，Chris 啦，係咪？我呢度記住睇清楚個考試題目喎，考試題目話 You are Chris，咁你就寫 Chris 啦。如果佢話 You are Kenny，咁你就寫翻 Kenny 喎。咁如果各位同學想要範文嘅話咧，咁我哋就去翻我哋嗰個平時個 writing class 啦。咁我哋會逐段教同學寫啦，咁仲會俾範文同學嘅。再有啲咩問題嘅話，大家就去護生教育嗰度睇下我哋嘅 web page 或者 Facebook 嘅網頁啦。可以係啦。下次再見啦，拜拜。